Hello，我哋又係喺機場啦。耶！我哋終於去旅行啦！今次我哋去行火山啊，去邊個我哋而家國出發去新加坡，再轉機去龍目島。咁咧就行呢個林賈尼火山喺印尼嘅。好啦，我哋快啲行啦，遲到啦。Go！哇！呢個人喺度做緊咩啊？我振興緊香港嘅經濟。雖然我離港，但離港之前我哋都要幫襯麥當勞。而家9點幾鐘走嚟食麥當勞炸嘢啊！呢度有。肥仔菜，我開心。我哋用咗極速，用咗10分鐘已經食晒。冇10分鐘，應該有得5分鐘。係啦，已經食晒麥當勞嘅炸雞餐。因為我唔記得咗 Scoot 係唔可以帶嘢食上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而家我哋咧用咗5分鐘食晒個餐，已經準備上機啦。我哋坐咗3個鐘頭機，終於到咗新加坡機場。啊，好signature嘅新加坡機場嗰啲花花草草啊！係啊，而家咧我哋咧好眼瞓啊，要揾位瞓覺。係啊，佢咧，我哋去咗 T1 啊，成個機場都係木凳嚟啊！咁我見到同埋擁抱地下咧，所以都係我哋係接受唔到瞓地下。係啊，而家所以我哋要去揾咧嗰啲可以攤喺度嗰啲凳。而家2點幾，我哋仲有咧4個鐘頭先再上機啊！我哋最後咧係揾咗呢一度去瞓覺，咁咧我哋就係龍目湯房，每個人咧就得2個位嘅啫。呢一個就係新加坡樟宜機場瞓覺嘅體驗。係啊，套石係啊，擺得我哋咧瞓咗2-3個鐘之後咧，就準備上機啦。而家食早餐。呢個係傳統新加坡嘅嘢食啊嘛。都唔係嘅，馬拉同新加坡都食嘅戒煙多士嗰隻蛋啊。係啊。幾好食喎！個豉油鹹唔鹹啊？日本嘅溫泉蛋，但係溝咗中式嘅豉油味。我哋經過千辛萬苦嘅海關過關手續咧，終於出到嚟呢個龍目島嘅機場出邊啦！而家咧就係等緊團友，準備咧就出發5日4夜嘅行山之旅。我哋咧搭咗40分鐘嘅車，終於嚟到第一站。係啊，我哋終於第一次見到呢個呢個係邊度啊？龍目島嘅海啊！係啊，龍目島海，我哋咧導遊咧就帶我哋食 lunch 啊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身後咧，我哋間餐廳好勁啊，行5步咧就係個海嚟㗎。係啊，好靚！我哋而家嗌咗個印尼炒飯，我哋好期待。我哋懷疑導遊俾人帶咗去啲劏遊客嘅地方，因為佢叫我哋食龍蝦。你夠唔夠膽去印尼食龍蝦？所以我唔會上當，我都係食印尼炒飯穩陣。我哋終於都到啦，印尼炒飯、印尼烤雞同埋印尼烤雞髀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食飯。印尼炒飯。好，試下先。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？佢驚咧，即係食麵包味精咧，抌咗落個飯度。即係印尼撈麵嘅味精掉去印尼炒飯嗰度炒飯係嘛？係啊，今日幾多分？味精味嚟炒100分。過咗3個鐘嘅車程，終於到達山腳下邊嘅酒店啦。而家咧就係團友們攞行李嘅情況啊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日住嘢房。哇，唔錯嘅。OK。有呢個衣櫃。哇！有隻蚊啊！但我哋已經運咗隻蚊入嚟啦。我哋嚟參觀下個廁所。哇！哦，OK 喎，不錯。係有個馬桶，有個幾勁嘅淋浴喎。同埋一個見得客人嘅洗手盆。有咩感想啊？比我想象中好嘅，但係咧係咪真係最好咧？咁當然唔係啦，但係已經好好噶啦。我心存感恩嘅心啊！我覺得
OK 啊，好過1蚊美金嘅住宿。係啊，咁咧而家咧就係5點半，咁咧喺呢度休息1個鐘咧，6點半咧我哋就會出去又食晚飯。我哋今日每一程嘅行程都係食同坐車同瞓覺咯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晚就要養精蓄銳，準備聽日第一日真正出發去行山。我幫你攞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林賈尼火山，你睇下。嗰度咧就係我哋聽日準備行嘅活火山，係一個真真正正嘅活火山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，自助餐嚟㗎。有酸菜啦，有蛋啦，有瘦到成嚿柴嘅雞啦，同埋一紮唔知咩豆嘅。係興唔興奮啊？興奮！咁我首先試下呢個菜啫，有味嘅，有少辣味，入得口嘅。我哋而家就喺呢個 village。我哋就依度出發，會經過幾個涼亭啦，會有小販叫賣啦，然後聽日一路行到我哋嘅 base camp，呢個 base camp 係2600，然後聽朝早我哋就會行上個 summit，就係個山頂。攻頂完之後，我哋落翻 base camp 攞翻嘢啦，就嚟呢度啊！就係到全日最重要嘅地方就沖涼啦，我哋就溫泉沖涼。咁第3日咧，我哋就會住喺呢啲位。第3日咧，我哋就行山，行好長啦，落翻我哋嘅 village。有冇信心？有。